飲食業啦。但係成隻尾碌喎。係啊，見佢食雞。哦，佢可能咁樣睇到喎。我先生我真係呢碌啊！哦，呢度睇到咯。哦。哦，咁我哋睇到我聽得係，我就放在這裡的嘛。有阿媽呢支。唔係㗎，兜嘢㗎。你講阿媽呢支你真係講天生。你講唔係㗎，咩大前地嗰啲咯。睇邊度啊？你行過去入嚟啦。個名？誒。2.17分台。啊，嚟啦！嚟啦，嚟啦！好似2.6。係啊，係一條。係喎，係喎。開直播嘅啊！